好啦，咁樣咧，一嚟梗係先介紹民家香港先啦，一個新嘅組織。係啦，即係我就算熟悉嘅呢個組織，因為我諗住你幫我哋介紹黐線啊！咁你我叫你出嚟，梗係你自己介紹啦。我哋民家香港其實而家係即係提倡緊關於埋少少唔同形式嘅埋啲度係啊嘅關係啦，同埋組成家庭嘅方式啦。咁我哋覺得即係除咗我哋都會想大家即係可以做到婚姻平權啦，但係婚姻平權以外，其實會唔會再有其他嘅選擇呢？咁我哋就提倡緊，其實會唔會可以考慮有多一個制度係伴侶制度？咁而其實伴侶除咗我哋平時會諗真係浪漫關係、情侶嘅關係之外，其實伴侶嘅定義會唔會可以再闊啲呢？因為咧，即係嗱，我哋今次嘅活動啦，其實其中一個主要嘅主題咧，就係即係我哋冇特登講出嚟啦，但係即係見到我哋即係喺度嘅 decoration，其實我哋其實今年嘅主題都會係講緊即係伴侶嘅保障啦，同埋一啲家庭嘅考量。咁即係既然有一個新嘅組織，我梗係將呢兩個 topic 都會同你哋去討論一下啦。咁即係一啲關於伴侶保障嘅內容咧，我哋就會聽日同你另外一位founder 啦，再去傾啦。咁今日我哋咧就會想講一講即係家庭嘅考量，因為即係在於一般人嚟講咧，家庭嘅概念就係即係兩公婆啦，跟住有細路啦，呢個咪就係家庭咯。咁但係其實家庭係咪就係咁樣樣咧？咁樣即係呢個我諗都係其中即係民家香港成立嘅其中一個主要嘅原因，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其實唔係咁樣樣嘅。即係其實即係除咗即係所謂兩公婆加細路之外，其實可以仲有好多唔同嘅 pattern。咁但係呢啲所謂唔同嘅 pattern 究竟係即係點樣構成呢？或者其實嚟緊又可以有啲乜嘢嘅，即係有啲乜嘢嘅空間係可以俾佢哋存在呢？即係唔好講話保障先，唔講保障住，淨係講有啲咩空間可以俾佢哋存在呢一個即係被世人都叫做認識或者係可以接納嘅一種家庭模式咧，即係譬如阿欣可以講下你哋嘅諗法，你哋嘅想像，其實家庭呢個考量，其實你哋會覺得有啲乜嘢嘅模式，其實都係可以構成係叫做家庭咧，即係除咗 out of 所謂兩公婆加細路之外。我哋而家就做緊一個問卷調查啦，咁我哋其實入邊有一個問題啦，就係問大家覺得家庭應該要具備啲乜嘢元素？咁都係差唔多，可能我把聲細。係，咁其實家庭要會具備啲咩元素？我哋有一啲 multiple choice 俾大家揀嘅。咁 surprisingly 咁唔 surprise 係呢個，即係第一個就覺得我自己啦，首先要有係咪先？咁跟住會有一個 partner 啦。咁呢個係 over 90%人都係咁樣揀㗎啦。咁但係咧，你頭先講到嗰啲話啊，一定係有兩公婆加個細路咧。細路呢單嘢咧，響我哋而家大概收集咗100個回應啦。咁其實只係得40%幾嘅人係覺得家庭一定係會具備埋細路呢樣嘢。我一定會殺咗個細路。咁但係咧，即係而且我哋係可以係 multiple choice，即係你可以可選多項嘅嗰件事係。咁所以反而咧接近有60%人咧係揀咗寵物。所以今日大家見到呢度咁多狗仔行嚟行去都唔係冇原因。寵物唔會駁你嘴啊，係啊，同埋唔會使你好多錢走去買個 Hermes 翻嚟。係啊，就係狗糧同貓糧就得啦，係嘛？最多係睇下醫生咯，或者係即係啲飾物咯。係嗰啲飾物都係你自己開心啫，係你自己揀嘅，唔係佢開心。你控制不住。咁所以其實會見到，跟住其實仲有啲乜嘢嘅元素咧？其實我哋仲列出咗照顧者啦、被照顧者，呢個都係多人會揀。即係當原來大家見到有唔同嘅選擇嘅時候咧，大家會諗啊，其實家庭係可以係原來可以再闊啲嘅喎。然後大家會朋友都有人揀啦。咁因為可能你嘅屋企人亦都有人揀啦，屋企人都可能係你嘅朋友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到最後我哋講緊家庭或者屋企，或者你會形容咩人係你嘅屋企人？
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我哋好想即係大家再去思考。即係其實我哋成日講 family，咁 family 好多人會 assume 係有血緣關係啊，即係就係所謂生你出嚟阿爸阿媽，然後可能佢生咗你啲阿哥家姐細佬妹咁，或者有法律效應嘅係啦，關係法律效應嘅關係啦。咁嗰個，但係其實我哋個 family 係可以仲有 chosen 嘅 family。其實 somehow 你同你嘅另一半、你嘅 partner 其實都冇血緣關係，咁但係你都組成咗一個 family。咁但係點解我哋可以同冇血緣關係嘅人組成咗 family 之後，跟住嗰啲嘢又一定要係你兩個人之間嘅事，係啦，先至可以係一個家庭咧咁。但係即係所以其實家庭係可以再闊啲啦，我哋覺得。咁但係至於你頭先講個空間咧，呢個都係我覺得要再諗嘅，即係呢個我哋都未係有一個好確實嘅答案。究竟喺而家嘅香港，即係大家首先對 family 嘅理解，要大家理解咗先啦，即係反思咗先啦。咁但係好啦，第二大家反思咗咯喎，咁就個空間係乜嘢咧咁？咁我覺得其實呢個都牽涉到究竟呢個空間，無論係實體上即係一個空間啦，定係 even 你話法律上嘅空間，我覺得其實係 mind 上嘅呢啲空間啦，其實全部都我覺得好互為關聯嘅。咁我覺得響 set 呢個問卷嘅時候睇到一樣嘢好有趣咧，就係我哋有問過大家會唔會結婚或者會唔會登記你嘅關係，咁好多人就話可能係冇啊，即係可能有 partner，但係佢會覺得佢冇諗呢樣嘢。咁冇嗰個原因同我冇錢，因為我窮係一樣嘅，就係因為我唔結婚係因為冇得結婚，即係冇呢件事啊。佢哋覺得根本上就冇想像空間。係啦，冇呢件事就唔諗啦，咁就會覺得我唔做啦。咁所以其實我哋會唔會有呢一個可能俾大家睇到，其實家庭係可以真係唔同嘅喎，而你唔同咗嘅時候，你可以組成到喎呢件事。咁我覺得個制度係真係重要嘅，即係當我叫你諗完，然後你諗完話好喎，咁但係我可以點樣去承認我嘅一啲咁樣嘅關係咧？咁呢個係我覺得困難嘅。咁而我哋其實即係我之前就睇過，即係南韓嗰邊有一個好得意嘅故事啦。咁咧就係大家都可能知道南韓有一個都算係父權都得幾犀利嘅社會。咁然後咁有一位女士咧就好打定心意，就係我唔結婚㗎啦。佢因為覺得我結婚就要受呢個父權制度嘅剝削嘅壓迫，咁佢就決定不婚啦，不拍拖啦。咁但係佢唔係因為佢係一個女同志，或者雙性戀，唔係。佢總之就係我唔要踏入呢一個制度咁樣。咁一路去到我唔好記得佢幾多歲，中年啦我諗。咁然後咧佢有一就去搬咗一個新地方，咁啊遇到另一個咧同樣都係抱持同樣信念嘅女士。哇！大家好好傾，好投契，但係佢哋唔係一個浪漫嘅關係嚟嘅。但係佢就覺得我哋真係好夾喎，我哋兩個人咁。咁然後中途因為都人到中年啦，即係成日都要出入醫院啊，都想揾翻一個陪伴或者支持者喺身邊。係啦，我覺得就係當你遇到緊急嘅情況啦，同你身體健康好有關係啦，你好需要有個人可能陪你一齊或者幫忙你嘅照顧你嘅時候，佢就真係諗到啦，哇！咁我可以而家同我最親密最緊密嘅人就係呢一個女仔啦。唔係佢嘅屋企人，唔係佢嘅可能朋友，呢個可能係疏落佢嘅家人，亦都係佢嘅鄰居。咁佢就諗我點樣可以令呢一個人可以出現喺我嘅生活裏邊咧？咁樣係啦，officially 咁樣喺有一啲緊急嘅狀況下，佢可以係真係佢嘅家人咧咁。咁佢哋因為南韓亦都冇同性婚姻啦，咁佢亦都唔係認同自己係要有同性嘅關係啦。咁到最後咧，就竟然俾佢揾到咧，係用領養嘅方式。咁佢哋咧就一個人係啦，佢哋到最後係咩啊？係母女關係，一個年紀大啲嘅決定領養另外一個。咁點解會係啦？點解會出動到領養咧？因為原來喺南韓咧，佢哋係幾多歲都領養得嘅。係啊，原來係我哋過去揾爹哋。都係啊，你諗一諗啊，可以。或者會唔會有仔仔？我需要揾爹哋咯。係啊，窮啊依家。但係佢係佢得意在咧，其實呢個都係佢哋原本呢個父權社會嘅產物嚟嘅，就係因為佢哋嗰啲財閥咧之間可能未必個個都有嗰啲子，即係佢哋嗰啲生育嘅下一代。
未必可以繼承到，咁所以邊個可能屋企多個仔啊嗰啲咧，咁我就過繼嗰啲有少少咁樣嘅概念，咁所以佢哋係比較容易有領養呢件事發生，亦都係比較普遍。即係50幾領養過40幾可能會後生啲嘅，我諗你過去揾爹哋都應該容易啲。咁但係佢哋就轉咗呢一個所謂法律罅啦咁。咁但係你會諗係佢而家都會突然間咧，佢哋就由2個陌生人因為領養就變成咗母女咯喎。咁其實呢個成個只係一個法律上嘅轉換啦，即係嗰個關係嘅轉換啦。其實佢本質上佢哋好親密啦。咁但係偏偏咧喺呢個法律制度上面就冇嘢可以 name 呢件事。咁你就只能夠原來你喺個法律制度嘅層面，你一係就係要係情侶，一係你就要係即係夫婦。咁otherwise 你就係父女、母女、母子，即係要依啲咁樣嘅關係，係啦，冇其他，係啦，冇其他嘅關係啦咁。咁其實你就變咗大家其實原來你缺乏咗呢啲所謂嘅詞彙啦。其實我覺得同翻好耐，可能香港即係幾十年前，你未有同志呢個字出現嘅時候，大家 name 唔到嗰件事，大家 come out 唔到。咁但係當你有咗嘅時候，當然可能會變成一個 label， 但係佢亦都方便咗大家原來可以咁樣喎，有呢個身份喎，有呢個關係喎，有呢個模式喎。咁我哋就覺得嗰個空間其實除咗頭先講 mindset 啦，跟住講實體嘅空間啦，咁呢一個我覺得真係喺法律制度上嘅空間都係重要嘅咁。因為其實即係我哋過去呢年幾2年嘅交流啦，年幾啦，無論係年幾啦，即係我哋都會睇到其實無論係講緊喺性別多元裏邊，即係講緊所謂性小眾啦，好多唔同嘅朋友嘅 needs 啦，或者其實唔係淨係講緊性小眾，係講緊真係 general public， 一般人嚟講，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可能性喺呢一個即係家庭嘅一啲關係嘅考量。即係譬如頭先講到，其實即係咪一定要2個人有性關係或者有浪漫關係先可以組成一個伴侶或者係家庭嘅模式呢？即係呢一個我哋覺得係好需要真係去正視咯。其實呢個問題，即係我哋亦都係希望即係可以嚟緊，即係關於一啲伴侶保障嘅即係 next step 啦，就係即係可以係 consider 埋即係呢啲存在嘅問題，或者係真係考慮埋真係唔同家庭佢哋嘅需要係啲乜嘢，即係點樣為之可以形成一個家庭？其實係咪應該要有一個其實都唔係新㗎啦，呢個概念其實即係外地有啲地方都會係有存在，佢哋考慮到呢樣嘢嘅時候，去定一啲民事結合去做呢個保障嘅空間。咁但係我諗我哋調翻轉就係即係都唔係調翻轉嘅，因為香港未可以去到咁前嘅時候，咁我哋就希望可以喺家庭呢個考量俾大家去多啲理解嘅空間同埋即係認知咯。咁同埋其實家庭呢件事，即係除咗我哋雖然今日係喺呢一個 Pride Month 嘅市集去關心呢個議題啦，咁都唔出奇嘅，即係呢件事一定係由一個本身冇被呢個制度保障到嘅人開始去 question 翻件事。咁但係其實我哋講緊家庭嘅時候，唔係淨係關乎性別小眾嘅社群，其實真係成個社會。因為如果我哋再講遠啲嘅時候咧，其實譬如我哋香港而家即係出生率真係都比較低啦，叫做今年好似話回升翻嘅。咁但可能之前係0.7幾啦，咁啊0.8幾啦，而家可能係咁但係死亡率幾多？低過死亡率幾多？正常如果即係所謂一個社會，你要填補翻得嗰2個人係應該唔知1點幾㗎嘛，即係應該嗰個出生率係應該係補唔到㗎呢個係。係啦，咁所以唔係好似係2添，我唔幾就係唔知足夠幾一個 single child 咁樣咯。咁但係2就好似係 replace 翻2個咁樣。咁但係0.7同埋0.8就總之即係連1個都冇啦，簡單啲嚟講。咁其實呢個低出生率嘅數字意味住啲咩咧？即係其實即係都係所謂成個社會老年化呢件事啦。咁我啱啱講咗南韓有咁嘅 case，我繼續攞南韓嚟做一個例子啦。咁其實南韓同我哋都好相似嘅。咁然後我之前有睇過一個即係影片嘅介紹咧，就講緊如果南韓去到2065年，究竟會發生咩事咧？咁其實到嗰陣時咧，應該係起碼有1/4
嘅後生啲廿零歲嘅人啦，咁佢哋都全部都會係single child 嚟㗎啦，咁冇兄弟姊妹㗎啦嗰啲人係。咁然後咧，去到2065年嘅時候咧，over 70歲嘅人咧，有一半都會係未必佢哋會都係未必會有兄弟姊妹喺佢哋身邊啦。冇人未必有人照顧佢啦，係啦，簡單即係冇人冇物咁樣啦嘅咁嘅狀態喎。咁所以通常我哋講老年化社會嘅時候，就會話啊，我哋個社會咧太多老人家，太多長者，然後後生嘅 support 唔到啦，所謂嘅即係喺經濟上啊，殺咁啲老人家。係咯，入嚟又要殺小朋友，又殺老人家，好唔掂。冇一有問題就係殺咗佢係嘛？咁但係當出現過咁嘅情況嘅時候，其實我哋成日話擔心啊，少咗一個勞動力嘅一代，少咗後生嘅一代。但係其實會唔會我哋可以想像下，去到嗰一個所謂老年化嘅社會嘅時候，其實我哋會有另一種互相 support 嘅方式呢？即係我哋話我哋70歲嘅時候，我哋身邊可能冇有血親嘅人，咁但係其實我有朋友㗎嘛，係咪啊？咁然後我哋會唔會去到70歲嘅時候？你要住護老院、安老院、院舍嘅，其實可能你院舍都會有你認識嘅新嘅朋友，即係人朋友不斷咁樣換啊。其實咁所以會到嗰啲時候，如果我哋呢個社會嘅制度唔係就係得情侶呢種伴侶嘅關係，我哋對於家庭嘅形成就可以再闊啲。咁其實老實講，如果我喺院舍撞 Francis 同 Francis 好好傾嘅，其實我哋都可以組成一個關係，一個家庭係咪？咁可唔可以咁樣呢？咁因為當你真係要面對呢啲問題嘅時候，其實只係一個到最後點解我哋會討論呢啲嘢呢？我哋一不斷咁講緊一啲保障啊、制度啊、承認嘅嘢，其實呢啲嘢只係呢個社會運作嘅 system 啫。係啊係。咁我哋到最後都係因為呢個社會運作，佢有一啲 admin 嘅嘢要發生喎，所以你需要有一個人或者多個人或者有 family 咁。而呢個唔係講緊個即係個 consideration 唔係淨係 for 一啲即係性小眾，而係 to all 嘅。係。即係任何人，無論你咩性別、咩性orientation 都好，其實冇關係咯，因為你每個人都會年紀大，而亦都即係唔好講年紀大先啦，你同埋就係即係你吃醋嘅又好，或者你即係任何其實你都有可能係單身，或者你冇仔女啦，咁一樣其實你都係可以去到用唔同嘅，即係去到某一啲 stage，你其實可以用唔同嘅方式去組成你一個新嘅家庭，唔係一定要有一個即係伴侶浪漫關係，而先至可以組成呢個家庭。係啦，咁即係我哋嘅展望其實就係係一個，所以我哋嘅立場嚟講係一個現實。係啊，但係即係當然呢個嘅 step 究竟點樣先去行到咧？我都想答到呢一個問題。咁因為所以冇啊，我覺得至少 first step 就係響我哋即係成個社群裏邊啦，同埋至少公眾層面啦，我覺得響思維上可以有一啲唔同先啦，即係了解啊，除咗婚姻以外，除咗情侶以外，其實可以有其他嘅關係啦、家庭啦、制度啦嘅模式，我覺得呢個至少係第一步咯。咁但係當然你更加希望嘅就係有啲嘢又想 top down 咁樣做㗎嘛，即係你要有一個咁嘅制度，你先至覺得件事係可行，咁然後你先會去諗。咁呢個其實又真係無可避免嘅，我覺得。咁所以就冇話兩邊都試下咯，即係我哋去，但係我哋就兩邊都試下。係兩邊。兩邊都試下。咁我哋喺社群，我哋就所以譬如我哋6月尾，我哋又會一齊即係同基考文協會宣傳下先。係啦，宣傳下宣傳活動啊嘛。official 嚟宣傳下，雖然宣傳未出。係啦，咁我哋咧喺6月29號咧星期日嚟嘅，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場咧未定到個名，但係kind of一個研討會嘅模式啦，但係我哋超好多嘅一個。係，我哋會喺酒吧度做。係啦，會喺酒吧度搞嘅，咁就咧會探討啲咩咧？即係呢兩個機構撞埋一齊嘅話咧，一定係講伴侶關係嘅嘢㗎啦。咁我哋就係即係會想有一啲俾大家嘅認知啦，關於無論係現狀啦，同埋就係我哋展望其實一啲建議嘅關於伴侶保障嘅嘢啦，亦都調翻轉點解叫研討咧？今次真係有討論嘅，就係希望參加者大家可以講一下、發表一下，我哋會分一啲小組去討論啦。大家對於唔同嘅一啲伴侶嘅狀態，或者係大家自己本身一啲想法、一啲展望，其實係點樣樣嘅？即係譬如可能你一啲你個 expectation 其實覺得點樣先係一個最完善嘅體制，
去做一啲伴侶保障嘅。咁我哋29號咧就會有呢一個活動，咁嚟緊咧就會希望下個禮拜有宣傳啦。係啊，我哋有名㗎啦，我諗咗名。你諗咗名 ？OK good，咁下個禮拜有宣傳㗎啦，係啦，咁樣樣啦。咁我哋就希望即係會喺個活動裏邊，亦都可以攞多啲真係社群嘅意見啦。因為我哋之前去做嘅立場即係建議書，其實都係即係我哋雖然都已經 involve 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啦，但係始終我哋都係會覺得依然都係一個小圈子作業嘅建議嚟嘅，即係希望可以再攞到多啲社群嘅建議。係啊，所以都幫手去我哋盟家，我哋 IG 有 link tree 可以填問卷啦。咁因為我想講，即係雖然我哋已經大概只係收到100份嘅回應啦，但我想講呢100份嘅回應，我哋 target 100萬份啫嘛，700萬份得唔得？咁但係其實都已經俾咗好多 insight 我哋啊，原來社群，咦有啲嘢 surprise 到我哋喎，大家都幾 ready 喎咁同埋亦都歡迎真係唔同性別性傾向嘅朋友去填呢份問卷啦，因為我哋而家都有30%嘅填咗人係其實係異性戀嚟嘅，咁我就覺得你都會見到即係同性戀啦、異性戀啦、雙性戀啦、泛性戀啦、無性戀啦，都有唔同嘅社群填緊呢一份問卷，咁我哋覺得比較有渠道去知道多啲大家其實對啲議題有咩諗法，咁呢個係喺問卷，但係就比較單向咁收意見啦，咁所以都好希望大家真係出席一啲面對面嘅活動。咁同埋點解我哋成日想做討論呢？因為當大家有機會再去真係真實，係啊，真實生活接觸到一個真係真人去同你講，譬如我哋有人試過講話而家結咗婚但離唔到婚啊咁，即係佢嘅苦況係點啊？咁我覺得呢啲嘢可能真係面對面先至會，訂煲 trip 去唔到人哋而家，真係好辛苦啊！呢啲係啊，咁其實呢啲我覺得係有一種面對面嘅交流，其實係好緊要嘅，係啊，好。Thank you 晒。Thank you。咁我哋即係大家希望留意，無論係我哋或者佢哋 Facebook，我哋自己出宣傳嗰陣時就快啲報名啦。係啊，盟家香港 Dear Family Hong Kong 同埋 Gay Harmony，大家都留意下 IG 啦。Thank you。好，Thank you。